爸爸鬧，都堅持到底，係要做成功俾佢睇。年輕人投身職業嘅時候，會有好多身邊嘅人俾意見。究竟我哋應該點樣睇身邊人嘅意見？細細個就出嚟做生意，喺商界身經百戰嘅謝寶達先生，佢嘅創業經歷同埋營商智慧，就係年輕人活生生嘅教材啦。細細個已經係因為家境貧困咧，就識得自力更生。好似我當年開涼茶鋪咁樣啦，一開第一間嘅時間咧，我最受打擊咧就係我爸爸，直頭當住我面：阿仔，你成副身家擠曬喺度，呢蝕死你啊！睇住你一定蝕好多錢咁。爸爸咁樣嚟話自己喎，我就堅持啦。咁樣話我就要做成功俾你睇。結果我呢個夢想咧係成功咗嘅。由小朋友到成長，踏足社會，父母就俾一個訊息佢哋：做人咧要有個誠信啦，同埋有個愛心，呢兩樣咧好重要嘅。將來佢成長咗之後，成功機會大好多嘅。家長係子女喺生涯規劃過程中最佳嘅同行者。作為家長，我哋要抱住開放嘅態度同埋仔女溝通，以及積極聆聽佢哋嘅心聲。並且鼓勵同埋尊重佢哋按自己嘅興趣、能力同埋志向規劃未來發展方向。家長可以同埋自己嘅仔女分享寶貴嘅人生經歷同埋體驗，透過理性分析協助佢哋作出知情嘅選擇，成為子女喺生涯規劃路途上最強大嘅後盾。